咁啊，請上一節我哋臨尾嘅時候講到究竟工筆係咪有一種反叛精神咧？特別喺而家呢個時代，同埋工筆可唔可以再引申到去講工藝，甚至乎講技術，特別係從一個哲學嘅層面去講。咁杜海泉有冇嘢要回應一下？特別嗰種所謂反叛性，你覺唔覺得自己而家做緊啲好反叛嘅嘢咧？我諗呢2年係特別覺嘅，即係之前我覺得之前有一種落後嘅感覺嘅有少少，咁但係做藝術好多時候就係一個人去做啦，即係其實個大環境係點樣，未必同你好大關係嘅，尤其即係所謂嘅大環境，除咗係個時代，可能係你同輩同一個 generation， 同一個藝術風氣裡面做緊啲乜嘢，咁係有距離嘅呢10年，但係啱啱呢1-2年咧係特別感覺到個距離，因為呢1-2年就係 AI 好盛行嘅時間啦，而我自己亦都乘住個風浪試下做一啲同 AI 有關嘅嘢，即係輕輕講兩句就係我啱啱做咗個展覽，就係試下做咗個用自己嘅作品作為一個嘅 database 咁去建立一個人工智能嘅濾鏡系統咁，即係其實你入一張畫落去咧，就好似之前村上龍咁樣啦，即係你可以做咗一種或者即係一種村上龍嘅風格，或者可能變成咗其中一種動漫嘅風格咁樣，咁啊變成咗我自己作品嘅嘅風格嘅相片出嚟咁樣。咁我覺得我都聽到一啲嘅批評嘅。坦白講，即係我唔係想講好啊，反而想講唔好啊，因為好嗰啲你再做你都有噶啦。咁我唔講好，講唔好。咁唔好係咩咧？就係佢令到工筆變得片面咗。呢個我諗都係今日其中一個討論想帶入去嘅方向啦。都係佢反叛嘅位咯。即係何謂片面咗咧？就係你諗下一個工筆應該係一個好耗時間去觀看、體驗同埋創作嘅媒介嚟嘅。但係咧，偏偏就係喺一個撳一個掣，就出到一個差唔多嘅視覺效果咁樣。咁我嘅答案咧就係我唔介意佢錯咯，即係一開始就係佢錯先好，係啊，錯先好，你先有嘢撈嘛。係啊，我都係咁諗，我 exactly 就係咁諗。我特登做一個錯嘅嘢出嚟去表現，因為我係並置，我唔係淨係得 AI 啦嗰個展覽咁樣。咁啊啲朋友咧就入咗張相入去啦，咁然後就 gen 咗啲相，咁我就將嗰啲相咧就 print 翻晒出嚟，就 display 咗一個 wall 咁樣。咁同時我自己都畫咗啲工筆畫嘅，咁我覺得係將佢哋並置埋喺同一個時空。好啦，咁我可以咁樣問。我想講1-2句添，講個 AI 個作品，我唔會將嗰個差異話耗時呢一 part 咯。我覺得嗰個最大嘅分別咧，即係 AI Gen 同你畫嗰啲咧，佢真係極度表面地將啲顏色變咗係咁樣咯，跟住 flat 晒啲嘢啊，咁就扮到好似工筆畫咁咯。但係其實佢空間處理冇㗎，佢冇㗎，佢就跨翻啲線喺度啊，佢冇重構嗰個空間啦。跟住咧喺細節嘅選擇方面咧，你話呢啲係好重要㗎嘛？其實你無限線條㗎，你個畫個人出嚟，畫個身出嚟，好多線條可以揀嘅。佢咧就直頭用翻張相，然後好 obvious 嗰啲線條佢咪整咗出嚟咯。佢完全冇呢個選擇嗰一 part 咁咯。咁所以我唔會話因為佢快，所以就唔好。我會覺得佢係太表面。咁將來有冇可能做到佢真係有個人工智能重構咧？咁嗱，如果得嘅話，我唔會抗拒嘅。其實呢個正正係我自己想提出嚟嘅一個角度。你就話你係用 AI， 然之後你又再繼續畫工筆，然之後兩樣嘢並置咧，就睇到啦。工筆其實都係勁嘅。我類似你嘅睇法。你而家用緊啲渣嘅 AI 啫嘛，即係佢將來一路再進化嘅時候，究竟佢可以去到一個咩地步咧？我覺得反而係要睇下，即係如果你試呢個媒介嘅話，究竟呢個媒介可以推到點樣樣？佢係咪要同傳統嘅工筆爭某一啲嘢，還是佢係自己又走咗另外一啲嘢出嚟嘅？雖然佢係由工筆開始，佢有機會走咗啲咩出嚟？我反而覺得呢樣嘢係值得探討。呢個亦都係我想問你嘅問題，就係你開始試 AI 呢個媒介嘅時候，其實你背後嘅諗法係點？如果照你頭先講，我只係 AI 做一啲工筆明顯勁過佢，我覺得呢個就唔係一個好正面嘅角度試呢個媒介。
同意。其實我冇將，因為咧我覺得咧啱啱一路以嚟我個角色咧，我個人設好似好批判性，但其實咧我唔係咁嘅，即係我可能有限嘅時間表達得唔好。我想講嘅係咧，其實我試呢個媒介嘅時候咧，我係冇將自己嗰個藝術家嘅角色咧擺得咁重啊。調翻轉咧就係其實喺依家呢個時代咧，有好多嘢係可以用相片去做到啦，或者有好多素材啊，即係一個廚師咧，你識得煮餸嘅方式咧，係唔夠 apply to 世界上面所有嘅食材。咁好似你好有限啊，你嗰個工作嘅方法。而呢個都係一路以嚟畫工筆畫嘅套路嘅一個諗法咧，就係我覺得一兩套嘅語言或者一兩種嘅方法咧，係唔夠 apply to 我哋依家呢個咁多元、咁多姿多彩嘅社會。我以前成日舉一個例子咧，就係以前咧工筆畫咧，或者喺中國畫咧，會用幾樣嘢嚟分題材啦，人物、山水、花鳥啦。但係依家唔得啊，因為咧個世界唔只得呢三樣，或者我哋接觸到嘅世界唔只得呢三樣啊。咁變咗咧，可能我哋要畫山水畫嘅時候咧，我喺香港，你試下香港，你淨係畫山水啊，你係 apply 唔晒香港嘅風景嘅喎。咁樣，咁你要諗下畫室內空間啦，畫城市嘅景觀啦，咁樣。咁喂，咁古人冇畫過城市嘅工筆，咁你係咪就唔畫啊？即係唔可以咁樣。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其實我呢個唔係為做而做，係為咗要適應一個當代語境。即係如果我係為咗呢個媒介去係個角度去諗呢一件事嘅時候，咁樣。我補充一句，我覺得呢個睇法就係你其實係講緊呢一種嘅工筆嘅 style 喺現代世界依然有價值嘅。佢唔係已經係一個死咗嘅，而就你畫嘅時候畫翻以前嗰啲咯，即係同我哋而家個世界脫節咯。其實你就係延續緊佢，有啲似一啲語言啊，有啲語言死咗噶啦嘛，即係佢講唔到AI 講唔到描述唔到現代世界啊嘛，跟住你一讀嘅時候純粹讀翻啲古文咁樣咯，咁就即係同作為歷史價值咯，只能夠係咯。咁我因為我未答到學生嘅問題，即係當然有機會係我諗錯啦，即係其實個語言唔需要我發聲嘅，但係我可能我做多咗，但係 anyway 啦，即係我用我嘅角度去諗個創作。但係我想講嗰樣嘢咧，就係我點樣去理解 AI 咧？除咗擺埋一齊，好似我有啲位係仍然覺得工筆畫有價值，咁呢個係一個結果論咯。但係佢仍然係有好多可取嘅地方，其中一樣嘢就係佢擴闊咗個圖式空間啊，即係佢提供咗我語言嘅可能性。可能我一路以嚟都係得2-3招去理解個世界嘅。嗰啲大廈咪咁畫咯。但係因為咧工筆畫就係正因為佢好好視啊，你一世人你可以畫到幾多張？畫到20張、200張、300張，你再勤力你咪2000張、3000張。但係咁你2000、3000都唔夠 apply to 個世界所有嘅事物嘅時候，咁 AI 就提供咗一種可能性，唔係叫你將佢 gen 咗出嚟嘅嘢就認係工筆畫，但係佢因為一個畫家咧個訓練就係眼、腦同埋個手都要不斷咁樣工作啦。咁你唔係每一次都需要攞隻手去實踐嘅，你可以用隻眼睇完，用個腦揀去實踐噶嘛。咁我諗工筆畫起碼喺嗰個腦海同埋個眼睛嗰度提供咗啲選擇俾你，令到我有某一啲嘅養分，我自己再決定煮唔煮做一碟菜咯。咁我覺得係有個咁。呢度去到一個問題，我都想傾下。雖然而家集中咗工筆，但係曾經都提過，我哋有機會由工筆再引申講工藝。我比較多睇關於工藝嘅嘢啦。我覺得有幾個唔同嘅進路嘅，即係想再推動工藝啦。其中一個進路咧，有啲人就會選擇去傳承工藝嘅傳統咁樣，又或者話所謂非物質文化遺產咁樣去理解工藝。我係有啲保留嘅對呢，即係對於工藝，我哋係咪用一種去懷古嘅態度，覺得以前嗰啲好啊，佢點解會冇咗啊？我哋要保存佢啊，咁樣去理解工藝喺而家嘅意義咧，還是我哋會將佢放翻喺而家嘅脈絡嗰度睇呢種工匠式嘅思考，究竟喺而家呢個世代仲有啲咩多過我哋係咪掌握到某一種工藝嘅技術？你點樣睇我呢個講法？我完全同意啊！即係何生你啱啱咁樣講，因為即係呢個都係一路以嚟做緊嘢啦。
嗰個 point，我覺得係如果你相信呢一套語言係 work 嘅話，咁你就試下用呢個語言去 apply 個世界咯。但係如果你即係啱，因為如果你唔係咁樣諗咧，你只係單純保育嗰嚿嘢，令到佢以某一種方式不變咁樣存在，其實你已經有前設咗晒呢件事喺依家呢個世界唔 work 啊嘛。即係我會有一個咁嘅諗法。我嗰4個係咪？我覺得呢個大問題嚟啊！即係唔僅僅係喺藝術嘅領域咯。因為譬如揸車係一個技術啦，打字係一個技術啦。跟住我哋個世界有新科技出現嘅時候咧，係有啲嘢好似咧可以機器代勞、電腦代勞。咁我哋仲係咪要耗時去做咧？甚至乎咧，你彈吉他呢啲叫做係一啲藝術嘅工作啦，佢即係藝術嘅技巧啦。但係咧，而家咧你可以攞住個 keyboard 撳噶咯，跟住咧佢哋嗰啲唔知咩 hold 住條線啊，嗰啲技巧咧，其實可以就咁撳一個掣，任何人都撳到嗰個音出嚟噶咯，可以撳得好快噶咯。咁我哋做呢啲訓練仲有冇意義咧？即係呢個係唔係淨係藝術方面嘅一個問題嚟㗎？我覺得係。咁你就似乎係覺得係好有意義，要繼續鍛鍊呢啲技藝嘅係嘛？我諗哇呢度可以講好耐，因為我本身就係準備呢個問題而嚟啦。即係我如果闊啲咧，我覺得就係唔係話工唔工藝啊，即係咧。人類呢個發展咧，本身就係要做一啲唔同嘅嘢。即係如果個世界太過傾向喺一個方向嘅時候咧，你就必然係會有啲唔同嘅嘢走出嚟咯。即係我哋去覺得 AI 勁嘅時候，就係因為世界冇 AI 咯。然後當我哋覺得工藝開始有翻啲用啦，或者啱啱何生話我反叛嗰個位嘅時候咧，就正正就係因為 AI 已經係好大行其道，然之後先至會睇出呢一樣嘢係相對上落伍嘅時候，佢就好似有一啲反叛嘅位就會出嚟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大嘅方向。所以我想去翻頭先上一節，康健提到你話杜海泉咧係一種工匠嘅工作方式。我覺得呢點好重要嘅，即係你唔係講緊話佢畫工筆畫成點咧，個技巧喺邊度咧，有幾難咧？你話佢係一種工匠嘅工作方式。我想特別喺呢度問，究竟工匠嘅工作方式嘅特質係啲乜嘢？問我，我就完全係一個唔工匠嘅人嚟，即係我一有一啲新嘅科技幫我做到嗰件事，我就俾佢噶啦咁樣啦。咁咧我會認為點為之一個工匠嘅工作方式咧，咪就係嗰個思想同你嘅技巧係合一噶咯。就係。我其實頭先講咗㗎啦，就係點解你會諗到畫某啲題材咧？甚至乎，其實咧，我覺得你係好有意識擴闊工筆呢一個 language 嘅界限嘅。你就係我呢個技術可以去到幾遠啊？結果咧，我覺得最得意嗰啲咧就係你係畫緊一啲佢畫唔到嘅嘢，即係畫緊佢嘅盲點啊！我可以話係，你要見證住佢嘅失敗啊！即係佢呢個語言咧。有啲嘢係講唔到嘅，你就嘗試逼近去講佢。咁咧呢個係做緊乜咧？就係將你嘅技術推到去嗰啲咧係危險嘅位咯。咁咯，我覺得呢一種所謂工匠嘅思維方式咧，有一個喺阿 Jackie 身上咧有一個好明顯嘅例子嘅。我同佢傾過嘅，就係咧佢畫嗰啲建築物啦，現代建築物嚟噶嘛，好直嘅啲線。跟住哇，我見到條線嗱，如果你短，你畫直係容易啊。但係你咁長，你都要畫到咁直係好難噶嘛。跟住我係開頭係唔知嘅，你呢啲係用毛筆畫，定係唔知點樣用間尺揾另一啲筆畫落去啊？原來佢真係用毛筆畫嘅。跟住我個問題就嚟啦，咁點解要用毛筆畫咧？其實我哋依家有間尺，有其他 material， 甚至乎對於大部分嘅觀眾嚟講，佢分唔到嘅，佢分唔到你嗰條線係用乜嘢嚟畫嘅，而佢嘅堅持咧，我覺得呢種就係一種工匠嘅諗法咯，咁樣咯。你嘅答案，不如你講，我記得你點答嘅，但係唔係我有啲氣嘅，我驚我唔係用上次嘅答案答，因為唔緊要。我想我每一次你見到我咧，我都係有進步啊！你唔好咁黐線啦，即係咧，所以我唔想再答翻上次嘅答案。我唔知唔係，我答咗何生第一個問題先，就係咧嗰個工匠
嘅方式係咩啦？因為咧啱啱四哥講咗一個問題，我覺得如果喺個畫家角度咧，有少少阿媽係女人嘅意思，即係手同埋嗰個腦咧係一致咁樣諗嘢啦。但係好抽象嘅，我覺得，因為如果我係一個直普通觀眾咧，未必代入到嗰件事。而我諗，如果具體啲咧，就係冇咁勁嘅。其實就係如果我要將合理化我嗰個手嘅工作咧，我要俾個意義嗰個工作，我先可以繼續做落去。如果我做一件作品咧，其實係我唔使用腦嘅，應該，因為我一件作品好快就完啊嘛。但係如果我呢件事做一世咧，我必要做到嘅嘢就係我每一個步驟咧，我都要俾個意義或者俾一個信念佢，我先可以做到落去啊嘛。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手同埋腦嘅合一咧，其實就係一個工匠人嘅實踐喺時間維度上面。嗰個時間維度咧，分咗做兩樣嘢啦。即係第一就係你做嗰件作品本身，應該係用好多時間去做啦。即係因為你如果 AI 就係一個啱啱好係喺對立面，就係將撳一個掣，佢話稍等一下，咁可能3秒、10秒就出咗嚟啦。咁但係咧所謂嗰個工匠工咧，就係完全唔計較呢個成本，呢個時間成本啦。佢就係用好長嘅維度去做一啲好似好唔等勢嘅方式去完成，好奢侈啦，時間變咗，咁就做咗嚿嘢啦。咁呢個係單係一個作品，而再誇張啲咧，就係一工匠嘅生活咧，應該係以一輩子去睇，就係呢一種做作品嘅態度，係要連繫一世啊，因為。我就咁講一輩子3粒字，我5秒講完啦。但係當你用一世去實踐呢一個諗法嘅時候，我覺得先至係工匠俾人嗰個 spiritual 個位就係，哇！你要幾有信念，你先可以做到落去咧。但係會唔會係自己設限咗自己咧？即係你好強調耗時，我其實中意你舊嗰答案多啲。你唔知你答完未啊？係啊，即係你而家變咗係講一種 devotion，即係我係要做呢件事㗎，我成世就係要做呢件事，我要練到有咁直得咁直，我隻手咁樣。咁即係會唔會反而係你而家我決定咗啦？你話一輩子喎，咁但係點解要俾呢個限制自己啊？會唔會其實譬如你工筆啦，可以隨住科技嘅演變可以變化噶喎。以前冇呢啲顏料，以前冇呢啲 material，而家你都肯定用多咗一啲以前冇嘅嘢噶啦，係咯。咁如果可以將呢套language，將呢套 style 豐富佢，做得到其他更多嘅嘢，我有冇必要死守嗰啲咁樣嘅技巧咧？即係最簡單嘅例子就係頭先嗰個咯，就係我有冇必要死手要隻手畫到咁直咧？點解我唔可以用間尺咧？我有機會同啲老一輩嗰啲工匠傾過偈。咁你知道以前冇乜電工具㗎啦，咁佢哋全部都係手工具，全部都用能力嘅。咁跟住你問佢，而家有電工具，你會唔會翻轉頭用嗰啲手工具啊？佢哋熟㗎，有電工具快啲點解唔？呢個講緊係好傳統嘅工匠，咁當然佢有另外一啲方式去保留嗰種手藝嘅精神嘅，但係未必係喺時間或者工具嘅是否有效嗰度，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取向，但係仲有其他取向。反而我好中意阿四哥提出呢樣嘢，係咪真係快就唔好啦？如果唔係嘅話，咁仲牽涉到啲乜嘢啦？我覺得呢個係幾值得討論。係，我講多一個例子。我唔係好記得嗰個朋友個中文名，有個香港 artist 咧，佢做雀籠嘅，叫 Dylan。你知唔知邊個？金志強。應該係啦，應該係啦。佢咧，我同佢傾過偈，佢就佢自己做工具嘅，好勁，我覺得。我覺得佢嘅其中一種就係佢自己做過啲工具啊，我覺得係。但係呢啲佢又唔會展出嚟俾人睇喎，有冇我唔知啦。總之就係佢拎佢自己整嗰啲工具俾我睇，我覺得好有趣，好正。但係咧，佢 workshop 咧。有晒嗰啲鑽床啊，嗰啲嘢嘅，跟住咁點解仲要自己做工具咧？佢有個我覺得係工匠嘅 sensitivity 喺度，就係我哋好容易俾啲工具調翻轉頭限制咗我哋，而最恐怖嘅係我哋會唔知啊，因為咧就係而家有嗰啲鑽床啦，有嗰啲咩車床啦，你傾向咧，你諗件嘢點做嘅時候咧，直線。因為咁你咪點做啊？咁樣嗰啲
你就呢一個諗法咧，就叫做俾個工具限制咗你咯。我覺得佢 artistic 個地方咧，就係我唔要俾佢限制，所以咧佢自己整啲工具嚟做佢 particularly 整呢一個窿喎，係嗰種講究係黐線嘅。我覺得呢一個做法就係呢個我好有同感，亦都有具體例子。我以前跟我個師傅係做 wood carving 作木啦，咁新工具、電工具佢買唔買咧？佢有錢幾貴嘅工具都買，最新嘅。但係佢翻轉頭有一啲好基本嘅嘢咧，佢係用啲好蠢嘅方法做嘅。我舉一個例子就係磨刀啦，即係你話做工具啦，或者改工具啦，嗰啲位唔係你有錢就買到一個啱你心水嘅工具。嗰啲快嘅工具，時間係一樣嘢。如果我哋頭先話，如果我哋避開唔係講時間嘅快慢，咁仲剩翻乜嘢係最重要啦？就係佢同你嘅關係咯。嗰啲好貴嘅工具，工廠生產出嚟嘅，佢只係一種工作嘅方式，好有效率，好快。但係你係咪只係俾呢一種工作方式帶住你行咧？自己製作工具或者改工具嘅作用就係你翻去睇嗰樣嘢同你嘅關係，特別係同你嘅身體嘅關係。傳統嗰啲工匠自己做工具係好普遍嘅，個原因就係佢買翻嚟嗰啲，佢話唔就手啊。咩叫唔就手啊？佢唔 fit 你個身體。我睇過一啲講工匠嘅書啦，日本有啲工匠佢要即使佢唔係自己做，譬如佢要做一個工具，佢唔識得打鐵，譬如佢作木嘅，佢唔識得打鐵，但係佢需要一個工具，佢係會揾一個打鐵嘅師傅同佢夾，然之後同佢傾好耐，試好耐，嗰把鑿點樣 fit 自己，包括佢嘅手嘅長短，佢嘅高度，佢係大隻定係瘦，係影響嗰個工具嘅形狀。其實你講開呢個 Dylan 就係咯，佢去日本揾一個整，我唔知嗰啲叫咩刀，特登訂做啊，係好癲嘅，即係呢個嗰支筆係點樣啊，嗰把刀係點啊，係度身訂做俾佢自己。我想補充啱啱四哥講嗰個工具嘅限制，其實我覺得同啱啱我講嗰個時間咧係冇衝突嘅，即係我未講完，因為即係個 point 係咧，你上次我答你咧就係話嗰條直線點解要其實有間尺啦，或者個話叫界尺啦，即係啱啱討論緊，其實就係咧我好中意喺一個大嘅畫面裏面咧就用徒手畫嗰啲直線，因為咧我理解我平時啲師兄姊弟妹咧全部都係可能中意用條界尺去畫，或者佢可能畫一條直線嘅時候咧，我會感覺到佢嗰條直線咧係唔係好 care 條直線畫得正唔正，因為唔係佢作品主要表達嘅內容，合理啊，係咪？即係你畫一幅畫，你唔係最 care 條直線畫成點噶嘛？應該係嗰條直線係承載緊啲乜嘢嘅內容，嗰啲先係重點啊嘛。但係我好 care，我可唔可以徒手畫到一條直線嘅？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我唔想冇咗對嗰個世界感應個直線或者水平嘅敏感度，因為如果我只係用一把，當然啦，我嗰種敏感度就係我可以睇得出，首先喺個畫面度咧，我可以睇得出嗰條線你係用間尺畫定係用徒手畫嘅，即係我諗如果深入少少可以睇幅畫，應該都睇到啦，即係一條死咕咕嘅直線咧，同一條靈動嘅直線咧係有分別嘅。咁然之後第二樣嘢咧就係，當你識得咁樣去畫一條直線嘅時候咧，其實你唔單止係識得畫一條直線啊，你識得感受一個直線建立嘅空間應該係點樣樣。而我想講嗰個時間嘅維度嘅諗法咧係，而呢一樣嘢咧應該係當身邊所有嘅人都開始摒棄用徒手畫直線嘅呢一個方式嘅時候，你仍然都堅持繼續去做。咁嗰樣嘢，我覺得先至係難，因為當然啱啱即係調翻轉，如果你 extreme 啲咧，就係紋塞啦，即係點？喂，你其實有乜意思啫？你咁樣咁，如果我想講嗰樣嘢就係做藝術咧，同我唔知做工藝係點啊，即係嗰啲工藝師傅點諗？但係我覺得做藝術嘅人咧，尤其是有經過當代藝術訓練嘅人咧，喺堅持落去嘅呢個概念嘅時候，你如果首先要對自己負責啊，即係好多。我唔即係有機會啦，即係講個好似包翻件事，即係你有機會咧，你做一個 artwork 咧，你
你嗰件事咧，嗰個 formula 成功咗之後咧，你繼續做落去咧，就已經係用緊個 formula，你未必係挑戰緊自己。量產出嚟。係啊，咁我嘅意思係，如果你係對自己負責，即係你每一次，就算你可能本身咧10個 factor 咧，你都係做緊新嘅嘢，去到你後尾咧得翻3個 factor 係 explore 緊一啲新嘅嘢都好啦。你對自己有負責任，你每一張畫都有一啲新嘅東西去 explore 嘅時候咧，你必定咧係呢一個位咧係會有一個堅持嘅，即係你一定係想做一啲嘢出嚟嘅。咁如果喺嗰個直線嘅處理就係我用個直線去畫一啲事情咧，而嗰樣嘢你係冇辦法被即你其他東西可以淘汰佢嘅時候，但係你仍然堅持去做，而你係仲係 explore 緊一啲新嘅東西，即係對你嚟講新嘅東西，可能個世界係冇意義。你唔係死守緊喺一啲固有嘅 concept 上邊直線就係啱㗎啦，我就係話直線啦，個世界係點我都跟住話直線。即係我諗唔係咁，因為即係藝術家嘅訓練就係你不斷都做緊一啲新嘅嘢，因為當你做緊啲舊嘅嘢嘅，即係做緊啲自己以往做緊嘅嘢嘅時候，其實都係某一啲舊嘅嘢嘛。咁我覺得呢個就對自己唔負責任，即係你都要不斷同自己溝通，下面你仍然堅持先有嗰個價值。啱阿杜海泉講用毛筆徒手畫一條直線，集中都係講緊工具同埋工具嘅使用，喺裏邊點樣體現得到嗰種所謂工匠嘅做事方式，或者所謂工匠精神。工筆畫我唔熟悉啦，亦都冇畫啦。工藝譬如我舉另一個例子，嗰啲木匠，除咗工具之外，就已經講訂造自己嘅工具啊咁。另一樣就係對材料嘅理解。譬如木匠，佢對木點樣理解？咁我又睇過一啲書啦，講日本嗰啲宮殿嘅木匠啦，佢哋世襲㗎啦，即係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去。另一樣嘢，其中我睇過一啲例子，關於材料，有啲人問佢：你哋宮殿嘅木匠點樣揀嗰啲木材㗎？揀嘅時候有冇啲咩特別嘅考慮啊？你會去啲咩木材店？而家仲可以買到一啲你覺得合用嘅木材啊？咁佢就唔係講而家點樣，佢話以前嗰啲古代嘅宮殿嘅木匠，佢點樣買材料嘅咧？佢唔係買1-2棵樹嗰啲木材啊，佢買就買成座山。嗱，跟住落嚟嗰啲我會講到冇本度，買成座山，山上面都係有樹啦，唔係買光禿禿㗎啦，佢買嗰座山嘅所有樹。然之後你點樣挑選邊棵？咁你要有一啲技巧。不過另外一樣嘢我最打冷震嘅就係喺個山上邊嗰棵樹嘅面向東南西北，佢喺個樹身嗰度 mark 咗。然之後譬如嗰條木將來要做一個宮殿嘅柱，將來佢放喺嗰個宮殿嘅柱嘅時候嘅東南西北咧，要對應翻喺山上面生長嘅時候嘅方位。哇！係咪打冷震啦？好啦，即係呢件事對我嚟講嘅感動位喺邊度咧？第一就係佢相信材料有某一種同自然世界嘅關係，而嗰樣嘢當你用材料喺工藝嘅時候咧，你唔好忘記嗰種關係。咁呢件事如果用翻喺藝術或者用翻喺工筆畫，你有冇類似嘅例子或者感受？我唔係好明何生你呢度其實係講緊嗰樣嘢背後嘅所謂宇宙觀啦，可以咁樣講。如果講得大啲嘅話，即係你意思係佢建立咗同嗰個物料同個自然之間嘅關係。所以你嘅意思就喺我嗰個媒介上面有冇？我覺得係佢直頭對物料有種尊重啊。即係而一個可能現代建築師都唔應該咁講。總之你可以設想一個人就係唔係一樣嗰個木，我理得佢向邊邊啫。但係佢就係歸位啊！佢擠翻喺佢應該存在嘅地方。即係一種即係啱唔啱就另論啦。但係佢起碼有種尊重物料嗰個諗法咯。我會 get 到嘅係就係，同埋佢係有科學上嘅解釋嘅。即係話唔同嘅向背，太陽喺度升起，影響到個光線，光線影響到棵樹向住邊個方向嗰個山。呢啲嘢如果你唔跟翻喺你個建築嗰度出現咧，有機會你嗰4條柱，我假設嗰啲方位全部唔同嘅，佢會因應自然環境收縮啊、冷縮現象啊，佢會扯歪咗你間屋喎。佢寧願更加歪同一個方向嗰度歪，跟住收縮翻去同一個方向嗰度收縮，咁你個宮殿先唔會扯歪啊。
呢個第一就係你好似好科學解釋，第二就係頭先四哥講係對於自然世界嘅一種尊重。而我覺得所謂工匠精神或者工匠嘅工作態度呢樣嘢係好緊要，即係佢已經唔單止係咪你個技術嗰塊木裏邊刨得有幾滑咁簡單。但係我覺得呢個最後出到嚟嗰個 outcome 咧係嗰個作品嘅偉大性咯。即係我其實今日咧我一路喺度諗緊呢個偉大性嘅問題，因為四哥其實之前幾日俾咗個問題我啦，就係有啲媒介咧係咪可以用第二啲嘢去取代啦？即係如果 apply 翻去何生嗰個就係其實係咪要做到咁咧？即係有需要做到咁咩？如果唔係做到咁，work 唔 work 啊？即係我唔諗個自然嘅關係，我求其揾嚿木都得啦。即係點解要去到咁 deep，要去到呢一 part 咧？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嗰個位，因為啱啱何生你個講法係，其實佢成座山作為一個材料啦。咁即係話其實佢需要嗰件事就有啲似你好似喺一隻好貴嘅豬嗰度，淨係挑某幾嚿最珍貴嘅東西，依家都係咁嘅，必定係要嗰嚿喎，因為嗰嚿係有意義嘅喎。即係如果唔係嗰嚿肉係第二個部分咧，呢件事就唔 work 啊嘛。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呢個即係呢個彰顯咗呢個偉大性係有啲奢侈嘅，但係佢哇！我哋咁樣講，我一時之間唔知點樣應對。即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即係藝術作品應該要有嘅東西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回應翻啱啱 AI 嗰個位嘅，即係因為我哋依家呢個時代好似多咗好多，我唔知係 AI 嘅問題定係咩，即係冇咁有耐性咯。即係我哋人去感知個世界，只係冇咁有耐性咁簡單咯。即係頭先，我覺得係兩種態度嚟嘅，就係其實可能真係冇分別嘅。但係到最終反映你個態度就係你係咪感謝嗰啲 material， 係咪覺得自己有限啊？即係咪覺得你係要借助嗰個 material 嘅一種真係對世界嘅尊重嚟嘅。我覺得呢個我有另一個例子，唔直接相關，但係都我覺得有啲 inspiring 嘅，就係講朱銘啊，朱銘即係嗰個台灣雕塑家啦，跟住。我去佢台灣嗰個展館咧，你咪要搭巴士上去嘅，佢有嗰啲巴士載你上去噶嘛。跟住咧，你搭巴士同埋等巴士嘅時候咧，佢會有佢嘅訪問俾你睇嘅。哇！我反而咧係睇佢嘅訪問深刻過喺佢上面見到嗰啲都好睇嘅，但係個訪問我記到依家。佢講咧，朱銘咧以前咧係跟個師傅咧，其實就係你可以話係商業操作嚟嘅。就係做佛像，跟住做佛像就係啲人咪買咯，即係啲廟度大啲嘅 project， 細啲咪啲人屋企買翻去供奉咯。咁我想講一個咩 point 咧，就係頭先一路好講，好注重技巧，好注重技術，但係咧有冇一個危險，有冇一個機會就係你俾你嘅技術鎖死咗？而咧朱銘係見到呢樣嘢咯。我覺得佢真係一個 artist 嘅思維啊！呢個又係佢話咧，佢跟住師傅好多年。佢雕出嚟嘅木嘅佛像，同佢師傅係 exactly 一樣，跟住佢唔滿意啊。咁咪真係唔係我嘅？咁我咪真係同佢一樣？咁我咪即係個生產機器？跟住咧，佢想要有自己 style， 跟住咧佢做唔到啊。佢隻手啊，好似你畫嗰條直線咁，你畫唔到。佢手已經係佢做咗好多年，佢係一個好好嘅學生，所以佢就係佢變唔到啊。跟住你知唔知佢點樣啊？佢嗰個訪問佢自己講，勁到爆呢種思維就係佢借助 material， 我咪唔用木咯，因為咧佢個手勢係用喺木上面噶嘛，同一個手勢係雕唔到石噶，雕唔到其他 material 噶，結果咧就焗住逼佢。而咧我而家再諗翻呢個古仔係多咗一重，我以前冇咁深刻嘅，我聽得，我而家聽埋你頭先講嗰個例子，我覺得就係。佢借咗一啲 material 嚟幫佢擺脫佢自己喎，好勁喎！呢一個思維係佢冇辦法擺脫到佢自己嗰個身體習慣，然後咧去感謝呢一個世界有一啲硬啲嘅 material， 跟住佢慢慢咧就走咗出去啦，慢慢就成為朱銘咯。我覺得呢個真係係咯，所以技巧有陣時當然我哋會 appreciate，但係咧。
佢有機會係一個障礙嚟㗎。其實都同工具一樣㗎。其實係同意，係咯，同意。所以我覺得呢個相對即係上一次咧，我喺一個喺畫廊做個展啦，跟住咧陳生啦，陳玉強教授都嚟咗嘅。咁啊佢個講座咧就有個講座，咁啊後尾陳生問問題喎咁樣。咁陳生啲問題好有質素啊！即係佢表面係第一句咧係彈我嘅，咁我好中意啦佢彈我，因為即係你俾人彈你先睇到嗰個限制喺邊。佢話喂，即係你畫嗰啲工筆畫咧，唔係好工啫喎，其實即係我有一張畫咧係有喺個船度啦，咁啊我喺個船度望出去咁樣，咁然之後就畫一隻好完整嘅街道，跟住有一半嘅構圖咧就係街道個窗望出去就係一個海嚟嘅。咁街道裏面咧有好多細節嘅原則上，咁我哋傳統見到嘅工筆畫咧係好裝飾性嘅。佢覺得咧，我驚我希望我冇理解錯陳生嘅講法。我諗佢嘅意思咧係話，唔係話我嘅作品唔夠多細節，而係話咧佢傾向覺得我係交代緊一個空間，夠就夠啦，而唔係想好裝飾性咁樣去砌一啲細節，令到個畫面更加豐富咁樣。咁我覺得呢句說話咧係我自己一開始未必有諗得咁清楚，因為咧我喺畫緊嘅時候咧唔係好 sense 到自己呢個轉向，就係我唔知由幾時開始咧，我係想好似一個導演咁樣去睇嗰個世界，即係喂呢一個位要細節，呢一個位唔使細節，而嗰啲細節如果佢係冇用咧，我就唔要啦咁樣，因為我覺得喺個雕塑度咧，好似何生咁樣講啦，我會更加多咧係講緊嗰個物料同嗰個人嘅關係，好似你唔係好major priority 啊，即係咧你永遠都會有一種角色咧係，同嗰個物料咧，可能有時候咧係俾翻啲回應我嘅，我唔係真係將自己放得咁大嘅啊，即係我雕嗰嚿嘢嘅時候咧，因為你嗰個物料難嘅，你唔可以夾硬嚟㗎。係你唔係100%介意佢啊，佢俾翻啲嘢你啊嘛，咁樣。咁但係我覺得繪畫有少少唔同，因為繪畫就係你連嗰個語言啊，創造嘅語言，你控制緊嘅係一張紙啦。咁當然你識得控制佢啦，即係都有程度嘅分別啦。我諗即係可能你一張宣紙都好多問題要處理啦咁。但係我想講嘅係，即係你當你去處理一個繪畫嘅語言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傾向咧依家係好似一個導演咁樣去處理一個舞台咁樣嘅畫面。咁呢啲裝飾性嘅東西咧，如果冇以前咁重要嘅時候咧，咁我覺得我就向緊啱啱四哥講嗰樣嘢進發咯，就係唔好俾嗰個技術限制到自己。咁隨之而嚟嘅係咩咧？我覺得就重要啦，就係其實工筆之為工筆咧。我覺得慢慢喺我自己個理解啦，即係我諗所有嘅 artist 去到最後就係要好似朱明咁樣，就係你係咁排除一啲嘢，唔係嗰啲嘢唔重要。即係譬如話有啲人成日會問你，咁工筆係咪即係代表你要喺宣紙喺毛筆上邊做，或者雕塑係咪即係一定要用一嚿咩嘅材料喺上面做一個立體嘅東西？我諗唔係咁，我諗到最後咧就好似成家咁樣咯，藝術家之為家，好似佢變成咗一個系統，而個系統就係你未必拘泥喺嗰個物料度咯，甚至乎你未必拘泥喺即係等於未必係毛筆墨或者直線定係乜嘢，而係佢變成咗一套嘅語言啦。咁嗰套語言如果你最後唔係用呢個媒介做啦，即係我覺得。我慢慢都有時候會係咁，即係因為當有某一啲嘅東西你想 keep，但係你又唔係想 keep 晒嘅時候，譬如我最近都開始會畫一啲塑膠彩嘅畫，但係我希望最後做到嘅就係佢望落去都仲係杜海泉嘅畫。咁其實我覺得我都喺度諗緊工筆畫或者杜海泉嘅工筆畫嘅本質係要有啲乜嘢，冇啲乜嘢，冇咗呢啲人睇唔睇到係我啲畫咧？咁我自己睇到係我啲畫，咁呢個就即係話我嘅本質裏面咧，其實喺某一個階段咧，水墨同紙咧已經唔係最重要啦。你唔可以否認佢嘅存在價值喎，因為冇咗呢一個過去咧，就冇今日啊嘛。即係佢係你演變到今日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潤滑劑嚟嘅咁樣。我想回應一下就係
當你掌握嗰種工筆或者工藝嘅技巧去到一個好高超嘅程度嘅時候咧，好多時你會有意識地去炫耀你有幾勁啊！哦，好啦，咁啊好多時我哋講到嗰啲所謂工匠精神啊，都會講咧，工匠咧應該謙卑咁樣。嗱，老實講，我接觸好多工匠咧，佢對人咧係一啲都唔謙卑嘅，個個都牙刷刷咁樣樣。但係到佢真係做嘢嘅時候咧，對住個材料，對住個工具咧，你真係 feel 到佢幾謙卑嘅。嗰個謙卑在於乜嘢咧？頭先阿四哥都講到，個材料本身佢有佢嘅特質，你唔能夠夾硬去 manipulate，你只能夠順應佢。嗰度係逼到你冇辦法唔謙卑嘅。好啦，去到一個問題就係、工匠嗰種所謂謙卑，我覺得係佢要好掌握得到嗰種技術嘅高度，但係佢好自覺，佢唔炫耀嗰種高度。咁我覺得成日杜一傳嘗試講佢而家佢諗緊嘅嘢，我覺得都有少少咁樣嘅感覺。係。因為我唔係話我去到一個好深入嘅階段啦，因為我覺得一套功夫啦，我覺得即係工筆畫一開始應該係一套硬功夫嚟嘅，去到後邊咧就好似已經唔係修練緊啲拳法招式，而係一啲心法或者係一啲內功嘅套路咁樣，你係就係最後就係翻返去你點樣睇個世界嘅。即係你用翻嗰個語言去 apply 翻個世界，當其時咁樣樣 apply，而唔係再拘泥喺你嗰條線畫得準唔準啊？你嗰張台點樣雕花，雕好多裝飾性嘅東西落去，但係你最緊要係你講唔講到嗰件事先，即係我覺得呢一樣先係最緊要嘛。我再回應多一點，頭先阿四哥提到朱銘，我有機會訪問過朱銘啦，寫過一篇文啦之後，其中我結尾嘅時候，我特別提到佢講呢樣嘢。佢舉咗一個例子，係毛毛蟲變蝴蝶嘅例子。佢話毛毛蟲好醜樣嘅，一啲都唔靚嘅，但係佢最後變出嚟嗰隻蝴蝶好靚。佢係好自覺，請你講，佢一個物料處理嘅技術去到一個程度，已經掌握得好好，好到好似佢師傅，甚至乎好過佢師傅。佢係刻意掉咗呢樣嘢。然之後重新揾過一樣佢唔熟習嘅嘢開始，而朱銘好多作品喺嘅處理新物料嘅時候咧，其實係幾醜樣下㗎，因為佢一路 establish 嗰種美學放喺第二個物料嗰度，佢應用唔到啊。但係佢知嘅，佢唔介意啊，佢描述嗰啲為毛毛蟲啊，而佢係要經過每一次毛毛蟲有變蝴蝶，跟住又要再做翻毛毛蟲，佢係有個咁樣對自己嘅要求。而嗰種所謂工匠精神，我覺得喺呢度係見到嘅。而佢唔係淨係喺工藝呢個領域嗰度，我覺得佢係放喺藝術嘅領域啊，放喺任何嘅喺呢個世界你點樣自處。我想即係插一插何生呢個講法，因為我覺得呢個唔係工匠精神，呢個係藝術家嘅精神嚟嘅。係因為我點解咁講咧？因為我覺得工匠未必係咁做嘢，藝術家就一定係啦。而我想代觀眾補充一個位咧，就係有時候你去藝術館睇嗰張畫，可能得撇藍色或者得撇黑色咁樣啦。個問題咧唔係嗰撇黑色點解可以擺喺個藝術館度咯，而係佢喺個階段裡面佢演繹緊一個咩角色。理解所以你要留心我請點講，我係一種工匠精神。我唔係話工匠一定係咁樣樣，係，即係藝術家其實你能夠掌握到呢種工匠做嘢嘅嗰種態度啦，喺個藝術上邊嘅意義係好大嘅。係。咁當然工匠特別係應用性嘅製作，佢唔會諗咁多嘢嘅。但係你喺佢嘅工作嘅態度裏邊，你旁觀有呢種特質，你點樣用到呢種特質放喺其他嘅處境嗰度？我覺得呢個係一種。對藝術家嚟講一種 inspiration 咯，而我覺得係好重要。我想講多樣嘢咧，係工匠精神，即我試下咁樣二分啦嚇，即係咧藝術家咧就做緊創作啦，工匠咧有時候係做啲 apply art 嘅嘢嘅，即係可能係客人委託啦，即係或者叫命題創作啦咁樣。喺呢個二分嘅裏面咧，喺藝術家個創作裏面咧。
我又覺得佢唔係咁易分嘅，我甚至乎有啲懷疑咧，我唔知咁諗啱唔啱。我覺得朱銘一開始話嗰啲嘢唔係自己嘅時候咧，佢太過冇靈魂啦。即係咧，如果我用翻我一開始讀書嘅時候咧，我話喂林毛一啲畫咁樣，咁林毛啲畫咧，其實可能係林毛咪林毛咯，你唔使諗咁多。你如果用呢個態度去做朱銘嗰啲畫咧，佢咪就係做翻老師個 style 嘅東西。咁如果你喺裡面揾少少自己嘅嘢去建立咧，可能係會有啲唔同嘅，因為喺我個語言其實都我個媒介啦係一直都經歷緊呢個問題嘅，即係呢個都可能係唔多人中意進入嘅原因啦。因為佢可以好多時候係做命題創作嘅，而喺我嘅創作生涯裏面咧，都係 keep 住做緊一樣嘢啦。咁我覺得同做一個工藝師咧，或者係咯用個師嚟形容啦，係幾接近嘅。即係好多時候你唔係做緊自己100% 想做嘅嘢啦，甚至乎我自己幾懷疑係咪真係有咁多我100% 想自己做嘅嘢。好多時候咧係命題嘅，譬如話我幫客人做一啲委約嘅作品啦，咁可能由個人去到做一啲機構咁樣。咁你當然你慢慢做咧，你知道有某一啲嘅語言或者有某一啲嘅內容，你係做咗先得嘅，或者你係唔可以做嘅咁樣，因為佢係一定要，譬如話你道德正確啦、政治正確啦，好多呢啲嘢要考慮啦。咁所以咧，一張畫或者畫張大畫嘅時候咧，好時候咧佢係有好多個面向嘅。咁可能你嗰7個面向咧，你係唔關自己事嘅，冇靈魂。咁我就係不斷喺度揾緊嗰3個面向係屬於我自己嘅，而嗰幾個面向係我覺得自處得舒服嘅，跟住我就再 develop 落去。咁我覺得一個單純做工藝嘅人，或者你係用一個藝術家嘅思維去諗嘢嘅工藝家咧，可能就喺呢個有分別。就係你喺做緊一啲 applied art 或者一啲 commission work 嘅時候，你有幾多成係屬於自己咧？或者你將佢當係擴闊你自己嗰個創作語言嘅一種可能性嘅時候，有幾多可以用翻落自己嗰度咧？如果你做創作嘅時候，你係要透過完全抌咗一嚿嘢去 build up 一個新嘅嘢啊？定係其實你可以慢慢將佢內化咗？變成一套我做一啲 commercial work 嘅時候，同你做一啲 personal work 嘅時候，喂，原來好似係可以講得通，係一個再完整啲系統。好似對我嚟講咧，我唔夠膽講其他人啦，係再 mature 啲咯。同意嘅。不過我想講就係，我哋對於工匠同埋藝術家嗰個區分咧，其實唔係好長歷史嘅啫。如果你而家睇翻文藝復興，我哋而家講嘅嗰啲藝術家嗰啲 master。其實喺佢嗰個年代，佢都係做 commission work 嘅啫嘛。係，同意。咁啊，教堂俾錢你，叫你畫個壁畫，咪畫個壁畫咯。但係佢哋已經開始做一樣嘢，就會攝自己嘅 identity 喺裏面噶嘛。即係唔覺意咁樣，其中一個人物係佢自己嘅樣嚟噶嘛，咁係死噶嘛。所以你講嗰樣嘢係啱嘅，即係話嗰樣嘢唔係咁明確咁樣區分。我淨係想提出嘅咧，即係話喺個態度上面，特別係喺而家我哋接觸嘅當代藝術或者藝術家嗰個身份好似好超然嘅時候咧。我哋唔好忘記，其實佢過往都係咁樣走嚟，係嗰種所謂工匠嘅精神，其實應該係喺一個血脈裏邊。即係我想強調嘅呢一點。同意，完全同意。我甚至乎幾自豪啊！即係我以前喺讀緊書嘅時候係，因為個風氣唔係咁，即係當代藝術呢個風氣個訓練都係希望你有一個 critical thinking 啦，然後你係做一啲感覺上新嘅嘢啦。即係你應該要係咁，或者甚至乎 conceptual 一啲啦。你試下畫啲畫係冇推進到個 concept 啦，即係就咁畫啲靚嘅嘢。你試下，你喺個圈，你喺個學院裏面都俾啲同學笑啦，真係會嘅。咁即係例如你可能畫個畫，你畫一隻好靚嘅工筆畫，畫一隻老虎咁樣。咁有咩意義啊？人哋第一句問你有咩意義咯？咁靚咯。喂，邊度夠啊靚？靚係攞唔到好攞，可能攞喺中國畫個系統咧，可能攞到好貴嘅。如果佢唔係做緊創作嘅科目，我明。我驚我咁樣講會俾會上咗 fat。但係我啱啱講過咩死啦？即係要有概念。而家個風氣係即係，但係我覺得個 point 係。我首先我要擁抱呢個身份先，即係其實呢件事本身係冇問題嘅，甚至乎佢係
即係長久以嚟都係咁啊。咁我唔會去抹去呢個價值，而且我應該係要肩負起。即係講到好似好大嘅責任，但係我嘅意思係我攞住呢一個特質，然後呢個特質點樣去develop 落去咯。即係工藝個位，佢必然係具象性，必然係你畫一嚿嘢出嚟係指涉緊呢個世界嘅某啲嘢，你唔可能係用一個抽象畫嘅睇畫方法去處理佢嘅。咁你咪擁抱呢個特點。然之後，甚至乎你有啲時候咧，你係做緊commission work 嘅，即係我幾中意做 commission work 添啦。即係我之前都同兩位分享過，就係做一啲 commission work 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好長嘅階段咧，我形容係咧叫緊春啊，啲貓咧好辛苦咁，但係佢好享受喎，因為咧佢唔係喺自己以往嘅工作習慣裏面做緊嘢，喂，一啲靈魂都冇喎，你畫嗰嚿嘢又唔知點畫啦，跟住咧我上次話咧，我有張畫要畫群眾啦，即係一張畫一個街景，跟住咧要有啲群眾喺後面咁樣，我冇見，可能我孤陋寡聞啦，但我冇見過一個當代嘅公幫畫家咧係要處理群眾嘅，喺香港個 context，咁喂點搞啊？你畫群眾你畫唔到喎，咁但係喂個委約作品要你畫啊嘛，咁你可以唔畫咩？咁跟住你要點做啊？你就係要識得克服佢咯。咁我啱呢個就去到四哥啱啱一開始問嗰個問題啦。其實有啲嘢咧，你個語言唔需要做嘅喎。點解你要做？係咪唔需要做咧？即係我覺得呢度就係我認為你有一種用手嚟思考藝術家思維咯，就係因為咧你工筆嗰個特徵咧，你冇得剁咗佢塊面嘅。係即係咧，如果你譬如你印象派咁樣，佢咪一撇色咯。我哋印象驟眼望都係咁啊嘛。係啊，但係你唔可以咁做噶嘛。係啊係啊，唔通你揾啲墨塗黑佢咩？冇噶嘛。係啊，結果咧你要處理嘅就係，既然佢係配角，係咁我點樣可以唔精細地又表現到佢配角嘅地位？呢個係技巧嚟㗎，我覺得係，亦都係藝術上要思考嘅嘢咯。我就覺得好好玩，即係。佢既令到我好受緊苦啦，好似即係受緊苦難咁樣，唔享受。但係唔享受嗰位就係我享受嗰位喎，即係我一幅畫嗰啲主角，我梗係相對上我熟練好多啦，即係冇咩懷疑自己會畫錯啦。哇！但係當我畫到群眾，先至係我畫呢一幅畫嘅時候，我 explore 緊嘅嗰個主角啊！我研究緊係啲群眾，你哋覺得我庸俗咩？其實你睇唔到，你對眼睇唔到我做緊啲乜嘢。我研究緊嗰個素材係我喺我嗰個 category 係冇人畫過嘅，咁樣我就喺裏面我就自得其樂。即係我估有時候咧，工匠或者一個有創作諗法嘅工匠咧。或者一個工藝家咧，佢應該係會有呢一種自得其樂嘅位，而呢一樣嘢可能作為一個普通觀眾嘅時候咧，會覺得佢喂你又堅持緊啲咩無謂嘅堅持啊，或者喂你做啲嘢咁悶啊咁無聊，但係可能其實佢企緊嗰個高度咧係其他人真係唔知咯，因為得佢先至去到嗰個深度嘅時候，你點知道佢企緊喺個咩位咧？你點樣理解到佢對眼企緊嗰個位望緊嘅嘢係啲乜咧？咁但係。識睇嘅可以知嘅喎，其實同埋亦都係咁你講咪得咯，即係如果個藝術家能夠講啦，有啲唔得嘅。如果你能夠講，其實係令得人哋識得欣賞咯。我覺得係可以嘅喎，係咯。咁呢個就去到藝術家識唔識講嘢咯？咁唔係呢個另一個問題啦，即係藝術家識唔識講嘢？我自己覺得係唔必要嘅，即係藝術家要識得 present 佢個 work，我覺得唔必要。雖然我知道依家學院訓練係好必要嘅，依家學院訓練就係你唔識 present 咧，你就好難高分噶嘛，係咯。但係我自己唔係咁睇嘅，即係我覺得起碼要識懷疑自己咯。咁呢個另一回事啦，係咯，同埋要識 explore 自己嘅做嘢嘅方法啊，點樣可以創新啊，呢啲都要啦，我覺得係。藝術家係咪要識講嘢咧？我當然唔覺得係必須。不過我其實唔係去考慮佢識唔識講嘢，而係佢有冇能力去 articulate 自己嘅 practice。即係佢做可以喺呢度咁樣做，但係佢做完之後，佢點樣理解自己做咗啲乜？咁嗰個係需要另一套語言去處理嘅。嗰套語言佢未必係講得好動聽，但係起碼佢會組織得到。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幾重要。因為如果冇呢個能力係不斷重複嘅啫。但係因為有一啲藝術家咧，佢真係唔係用一種解釋性嘅語言去 present 俾人聽啊嘛。即係佢係你開始想
阿 Jackie 係一個唔係好識 present 嘅，但係佢畫嘅時候遇到阻滯，跟住咧佢下一幅咧就轉咗個畫法。其實佢都係 explore 緊自己嘅，不過佢冇一種可以解釋到俾外人聽嘅語言。咁我覺得呢啲都可以係一個有價值嘅藝術家咯，我會覺得係。我估呢度翻去，我反而呢個位有啲例子啊，即係但係好似離工藝遠咗，翻去呢個翻繪畫嗰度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就係關於有啲嘢係咪真係要講出嚟啦，同埋有啲嘢係用另外一種方式去做藝術，我覺得係，即係講出嚟嘅意思咧係我之前講咗個例子同4個分享過嘅，我琴日再睇翻嗰個例子咧，就係我哋有個藝術家朋友啦，佢講嘢好慢嘅，好拗教嘅講嘢，咁可唔可以明啊？你係讚佢嘅，唔使驚嘅。其實佢同我唔係好熟嘅，但我其實好欣賞佢，因為我覺得佢就係做緊我做唔到嘅嘢。咁佢叫 Donny 啦，咁樣。咁咧佢有一個片咧就係講唔識講嘢咩？我唔知啊，唔係即係要有耐性咯。如果你聽佢講嘢，但係即係我覺得唔識講嘢嘅藝術家係好吸引，即係。嗱，我有少少保留。我結咗婚，我想講嘅係咧，佢喺個即係有啲嘢咧係講唔到啊！即係你用語言或者用邏輯性嘅東西咧，係冇辦法令人覺得動容啊！理解，其實我都認同兩位嘅睇法，不過我亦都唔想落入一種對於藝術家就係唔識講嘢㗎啦，或者講嘢一嚿嚿㗎啦嗰種浪漫嗰度。我唔 buy 呢一套。佢可以唔使講得好流利，但係佢有嘗試用另一個系統嘅嘢整理呢度嘅嘢。佢可能一嚿嚿，我覺得講嘢一嚿嚿冇問題嘅，但係你係要嘗試喺個 practice 以外嘅另一種方式去睇翻個 practice。當然，呢個係我強調嘅。係，咁我講翻啱啱嗰個例子啦，即係佢咧，其實佢講嗰樣嘢咧，就係佢有張畫咧，就畫咗一個搭車嘅時候咧。發夢嘅空間，即係咧，佢覺得空間咧本身應該係有好多即係當代對空間嘅演繹咧就好多功能嘅，每個空間都應該係有功能去設計出嚟啦。但係佢喺度搭車嘅時候咧，嗰個空間咧就係俾佢攞嚟發白日夢嘅咁樣。咁然後佢就覺得呢一個感覺好有趣，就畫翻呢一樣嘢出嚟啦咁樣。而你諗下呢一樣嘢，如果我用文字去 develop 佢出嚟咧，其實你唔覺得會吸引㗎，因為好無聊啊，聽落去。咁又點啊？即係咁我聽完之後，你可能轉個頭你就唔記得咗。但係當你用圖像嘅方式去理解嗰件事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哇！即係其實個空間原來佢實踐咗出嚟咧係咁嘅喎。當然有機會個 artist 係實踐唔到佢諗嘅，咁佢不斷咁做緊嗰個終極目標就係將佢諗嗰樣嘢可以準確咁實踐啦。但係佢實踐嘅過程裡面咧，佢演繹咗一個咁樣嘅空間出嚟，而嗰個圖像帶俾觀眾嘅嗰個感受咧，就係同你文字係完全唔同啦咁樣。咁我另外想講同呢件事一個剩下嘅即係繼續延伸嘅一個例子咧，就係我前排咧就諗咗個展覽啦，想策展啦，跟住咧就揾我一個朋友，咁啊問佢你願唔願意就我呢一個方向，就我哋 summarize 一個主題，但係可以 group 埋有關係咁就一齊做啦咁。跟住咧，我一路咧係同佢講嘅內容咧係關於繪畫嘅方法論嘅問題噶嘛，即係好啱啱4哥講，哇好邏輯啊，然後你係咁諗自己做緊嗰啲嘢係啲乜嘢啊咁。跟住咧，佢答咗一個2個關鍵字出嚟咧，我從來都冇諗過，咁都做到展覽咁樣嘅，係咩咧？佢話咧感受同埋神秘，佢同埋儀式 ，sorry， 神秘同埋儀式咁樣，佢答咗呢2個字出嚟，跟住我嗰下係覺得咧咁咪即係講緊你又想用一個內容去策劃一個展覽咯，咁我覺得好多都係咁嘅喎。我一開始咧係唔想咁嘅，即係例如可能我策劃個內容咧係馬咁樣，咁你就揾所有 artist 翻嚟畫馬咁，即係我唔想只係做，即係我唔想做個咁樣嘅展覽，我想做試下方法論嗰個 approach 啦咁樣，咁我不嬲都係咁諗嘢嘛。但係咧其實佢後面嗰個意思咧係佢想要儀式同埋啱啱我講嗰啲關鍵字咧後面咧嗰個氛圍啊，即係咧佢想用成個展覽主題嘅套路咧係感受同埋體驗，而呢一樣嘢就係我一路以嚟咧做作品嘅時候咧，其實都唔係咁樣諗嘢嘅。當然
每一幅畫都應該有啲情感想表達嘅。但係我一路都覺得呢一種表達咧，唔需要去到一個串連所有人嘅一種體驗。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嘢啫，即係你都未必想知啦。咁你睇到乜咪睇乜咯。咁我對公眾講嘅時候就係講，哇！即係呢張畫咧就係用個咩方法畫嘅，我後面關注緊一個點樣樣畫嘅方法，舊嘅東西咧個理論點樣 apply to 個世界。但係其實呢一 part 咧唔係一個人類最原初嘅慾望或者一個情感嘅表達嚟嘅，即係佢喚醒咗呢一樣嘢，令我覺得其實做藝術應該係好立體嘅，唔係得一種工作方式啦，甚至乎呢一種關注體驗或者關注情緒嘅工作方式嘅人咧，可能佢係完全唔同嘅性格或者一個人嘅思考特質啊，可能可以好慢啊，即係我因為咁樣，我好欣賞一啲好慢嘅 artist 啊，即係佢真，即係佢唔係扮慢啊嘛，佢真係咁慢啊，然後佢咪就係同我哋唔同咯，即係唔係咁邏輯性啦，甚至乎佢可能個腦咧係完全冇 organize 都未定啦，即係可能佢有我屈咗佢啦，即係佢 organize 咗啲嘢，但係咧嗰啲嘢係唔係用我哋嘅方式去 organize 嘅，咁呢個先係藝術嘅原意啊！我覺得即係就係一啲同個世界嘅人行嘅一個路係有唔同嘅，咁你先可以 inspire 到人去有一啲唔同嘅嘢出嚟咯。咁好，我哋原來都有講咗1個鐘頭啦。最後啦，阿四哥有冇一啲關於你想提到由工筆工藝再去到一個再大啲嘅叫做技術嘅層面嘅嘢，作為今日嘅總結？哇，有啲難喎。如果因為另一個 topic 嚟嘅講技術，但係咧我用另一個方式作結啦。因為我頭先開咗個問題，都係而家呢個時代好迫切嘅問題啦。既然我哋有咁多新嘅工具啊嘛，好方便啊嘛，咁我哋嗰啲技術仲需唔需要鍛鍊咧？咁其實上一次咧，阿 Jackie 嘅某一個答案啦，就係個人嘅修行啊。而呢 part 咧係令得我有一啲諗法嘅。我哋而家好通常對藝術品嘅睇法咧，係唔理作者嘅意向嘅，其實係即係一啲潮流嚟嘅，就係我唔使理你點諗，即係唔使理個作者原意點諗。即係譬如一本小説、一套戲、一幅畫，唔使理，我淨係睇個作品本身。呢個係主流得不得了嘅一個睇法嚟。咁咧，的確係喎。如果我哋以作品獨立嚟去睇嘅話咧，你個製成品，我話知你用手畫，我話知你練咗10年，隻手好直嘅，定係用間尺畫係冇分別。如果係咁，但係咧，有冇機會我哋可以有另一個 dimension 咧？另一個 dimension 就係其實一直都有人講嘅，就係藝術除咗展示俾其他人睇個 part 之外咧，另一 part 咧就個人嘅修行、個人嘅修養。而咧呢一 part 咧係完全被撳低嘅。其實我覺得，即係當然而家都有嗰啲咩藝術嘅 therapy 啊，其實就係呢邊嘅。我覺得係，但係你擠得上去台面嘅作品，佢哋就係睇製成品。而家個思維係咁。如果咧我哋個思維調轉，就係做藝術唔係為咗展示，最 core 嘅目的係自我修行，其實係 work 嘅喎。我哋可以有一個文化係咁樣嘅喎。咁咧，所以咧就會係好私人嘅事啦。如果係咁，即係佢哋就好難生存入邊。生存嗰啲我唔理㗎啦。即係因為係同成個社會結構有關。我唔理佢生唔生存定係咩先啦。我而家只係講緊我哋對藝術嘅睇法，可以有另一個 dimension， 而係撳低咗㗎，俾人撳低咗好耐㗎。就係我通過做作品嚟自我探索、自我修行咁樣咯。咁咧當然啦，佢都有作品出嚟嘅。但係咧，到最後咧，呢一個咧就係作品反而係次要啊，個人先係重要啊。其實你可以話，到最後你成世人做個 work 就係你自己個人啊。而咧呢啲咧，你做嘅每一個作品咧，就係好似係你嘅中期嘅一啲進度啊。就係你個人去到邊咧？唉，你又偷懶啦嚇！即係以呢個就係我哋欣賞個世界嘅事物，可唔可以調翻轉睇翻個人係如何咧？人 as 一個 artwork 嘅一個欣賞咧，我覺得呢邊咧，我其實有興趣將佢褪翻高啊，褪翻高啊！當然
而家主流一定唔係咁嘅，主流一定係個 work 嘅，其實係咁咯。咁就但係呢個係好大嘅轉變嚟嘅，結果就成個藝術嘅價值啊，就唔係好一樣噶啦，同以前嘅講法就係。其實阿四哥講呢樣嘢，我非常之認同啦。呢樣嘢亦都喺即係中國藝術嗰個傳統嚟講，一啲都唔陌生嘅。即係藝術實踐就係你個人嘅修為，一啲都唔陌生。但係喺當代世界裏邊咧，似乎佢好難進入到所謂西方啦嚇，其實即係嗰主導而家個藝術世界嘅嗰個平台啦，你係好難用呢個角度切入去，呢個係真嘅。咁所以剩翻落嚟，又回應翻成一開始嘅時候講工筆或者工藝嗰種反叛性嘅。我覺得嗰種反叛性就係我哋要話俾呢個平台聽，其實你唔係唯一嘅一種可能性，仲有另外一啲可能性嘅。另外嗰啲可能性咧，喺某一啲傳統裏邊，佢唔係一啲好特別嘅嘢啊。佢不嬲都係咁樣睇嘅。即係呢個係同即係喺個當代世界裏邊邊個掌握話語權係啊。咁我哋能夠講到咪講咯。喺最有限嘅情況底下，都保持住我哋嗰種話語權咯。呢個亦都係即係點解我哋會有呢啲咁樣嘅討論啊？雖然好細翳啊，我哋都唔知有幾多人睇啊，但係佢就留低呢啲記錄喺度。我其實諗咗個比喻嘅，睇下講唔講到咧，就係我覺得同一個種榴蓮嘅一個農夫咧好似啊。即係咧，你喺度種榴蓮，咁你咪自己種咯。咁你如果想種榴蓮種得好咧，咁你會點做咧？你就係會諗種得專門啲啦。可能你係諗啲土壤啊，諗緊嗰個溫度啊咁樣樣。但係咧，嗰個榴蓮咧，係要有好多個因素咧，先至令到個榴蓮變得出色噶。譬如話咧，咁啱嗰一段時間咧，原來係好興食榴蓮咁樣。即係個時代話俾你聽，原來榴蓮係一個熱潮嚟嘅，咁你就會去食啦。第二就係嗰嚿榴蓮要本身係一個佢最啱嘅時候食啊，即係個 timing。如果嗰個榴蓮咧太早食咧，佢就唔甜啦。跟住如果佢太遲食咧，佢又會苦喎，因為佢過熟喎咁樣。咁所以我有少少覺得未必話要去到蓋棺定論啦。即係啱啱四哥嗰個諗法，我有少少理解佢係蓋棺定論嘅。即係咧，你到成個人生完或者就嚟完嘅時候咧，我 summarize 翻我成個人生係點啦。但係我有時候覺得咧，做藝術咧可以係有好多個小高峰嘅。而嗰個小高峰可能就係我每一年都會種榴蓮，每一年咧都會有好食嘅榴蓮開放俾公眾嘅時候，而咧唔係每一年咧都係榴蓮嘅熱潮咯。即係你中意食榴蓮嘅人咧，你識得嘅話咧，你每一年都會喺嗰個時候去食榴蓮嘅。但係咧，可能咧係某一年咧就特別多人去食嗰個時候嘅榴蓮，就因為而家啲鴨巴數㗎嘛。可能係啦。所以咧，我諗識得食榴蓮嘅人咧，都識得喺嗰個時候嚟食最好食嘅榴蓮，而唔識得食榴蓮嘅人咧，就可能喺一個特定嘅時間去食嗰個榴蓮咁樣。所以我冇結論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例子就係講緊種榴蓮嗰個人都係咁種噶啦，佢都係研究緊點樣種到好食嘅榴蓮。但係有啲位就係同個時代同埋同個 timing 有關咯，好嘅作品都係。而且一開始講話種榴蓮嘅時候咧，我就喺度諗點解要佢種榴蓮係睇啲嘢咧？咁啱，我以為去到最後咧，你係會講。榴蓮呢家嘢咧，中意嘅唔係個個都，我都以為係屎味咁樣。係即係我唔知啊，即係我哋今日討論嘅嘢，可能亦都係榴蓮咁樣嘅，即係覺得有價值嘅嘛，好有價值啦，好食噶，唔覺得有價值嘅，口屎味咁樣。係。但係咁又點咧？事實上呢個世界，榴蓮確實係有啲人好中意，係啊係。咁所以我覺得係正常。係。好啦，咁啊冇乜嘢，我哋今日咁完啦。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